公司呢，舊年有即係算係我覺得一個重要嘅一年，因為我哋有一個我用英文叫 pivot 啊，即係我哋由我哋本身喺嘅一個軌道呢，認知到我哋嘅環境同埋各方嘅挑戰呢，作出呢啲調整。唔係淨係好似過去咁慶祝，即係已經發生咗嘅嘢或者有嘅成果，而係就住未來我哋需要做啲咩呢？係更加精心細緻咁樣去安排同埋去做，同埋呢希望透過我哋成個團隊嘅努力呢，做到呢啲好嘅效果同埋結果出嚟。咁同埋咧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有信心，係咪？即係咧，依家我哋調整咗呢個方向咧，我咧可以講我係非常之有信心，有信心咧可以帶領公司咧向住一個更加好嘅方向去發展，同埋攞到更加好嘅業績。